弟兄姊妹們平安，我哋一齊聚集喺佢腳前。我哋咧繼續嚟睇一個題目，叫做門徒嘅初階。咁咧，其實咧，當我上一次喺10月嘅時候咧，同弟兄姊妹交通呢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冇諗住會一直嘅交通落去，因為咧，但係咧，再一次回想、再一次睇嘅時候咧，我想我哋都係跟從主嘅人。我哋都係主嘅門徒。我記得咧，我少年時代參加青年特別聚會嘅時候咧，有一次陳先生弟兄同我哋交通到我哋作主門徒嘅時候咧，佢話咩叫門徒咧？門徒就係同主一同上路嘅人。咁我想咧，我哋彼此勉勵，喺一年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提醒我哋門徒嘅身份，我哋應該係同主一齊上路嘅。不過咧，有一點咧，我想我哋啱唱啱嗰首詩歌嘅時候咧，希望弟兄姊妹咧可以咁樣睇呢件事。其實一啲都唔沉重嘅喎，因為條路係艱難，但係同你一齊行嗰個會承擔一切。因為如果你覺得好沉重嘅話咧，你一路睇住嗰個艱難嘅話咧，你就失去咗個焦點，你睇錯咗。我哋應該注視喺嗰個帶領我哋向前行嘅主身上面。咁咧早上咧，我哋先嚟讀幾處聖經好嘛？咁咧第一個地方咧係以弗所書第5章第10節。咁咧呢個咧係我哋一陣間咧請弟兄姊妹一同嚟背嘅聖經，好短嘅。以弗所書5章10節。咁咧，你睇住呢個讀譯都可以，應該啲字大到可以讀得到㗎，應該嚇。咁咧，你可以打開手上嘅聖經，揾到我咧，同開聲讀好嘛？預備，察驗何為主所喜悅的事。咁我想咧，呢個應該係一個好簡單嘅，我哋都明白嘅嘢。總要察驗有啲乜嘢係主所喜悅嘅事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下一段聖經咧喺喺腓立比書第1章，咁咧揭後邊幾頁咧就係以腓立比書第1章。我哋咧由第9節讀到第11節，都係你可以揭開聖經，你可以睇住呢個投影都可以。腓立比書1章9至11節，我哋一同開聲讀。我所禱告的，就是要你們的信心在知識和各樣見識上多而又多，使你們能分辨是非，作誠實無過的人，直到基督的日子，並靠着耶穌基督結滿了仁義的果子，叫榮耀稱讚歸於神。呢度咧，保羅為咗喺腓立比嘅弟兄姊妹咧有個禱告。我哋有陣時都會為弟兄姊妹禱告，不過咧，我唔知道我哋嘅禱告同埋保羅呢度嘅禱告咧有冇分別。佢喺個地方咧為咗腓立比嘅弟兄姊妹禱告咧，就係我為你哋禱告，要你哋嘅愛心喺知識同埋各樣知識上面多而又多，使你哋能夠分別是非。咁咧喺聖經上面細字就話咧，分別是非咧，其實咧可以翻譯做喜愛嗰個美好嘅事物。咁留意一下咧，呢度個分別是非咧，就係啱啱我哋對上嗰個察驗係同一個字嚟嘅。好，咁咧其實咧，我哋主要讀嘅咧係約翰福音第2章。咁啱啱嗰兩段聖經咧係幫助我哋明白到底主俾門徒嘅功課係啲乜嘢。喺約翰福音第2章12至到22節裏邊咧，就發生咗一件事，係早期主帶領門徒經過嘅一件事。咁咧，我哋呢段聖經咧稍為長一啲。咁咧，我哋請弟兄們讀雙數節，姊妹們讀單數節。咁咧，我哋弟兄姊妹咧輪流嘅將呢段聖經讀咗去。約翰福音
2章12至到22節。請弟兄們先讀。這事以後，耶穌與他的母親、弟兄和門徒都下迦百農去，在那裏住了不多幾日。看見店裏有賣牛羊鴿子的，並有兌換銀錢的人坐在那裏。又對賣鴿子的說：把這些東西拿去，不要將我父的殿當作買賣的地方。因此猶太人問他說：你既作這些事，還顯什麼神蹟給我們看呢？猶太人便說：這殿是46年才造成的，你3日內就建立起來。所以到他從死裏復活以後，門徒就想起他說過這話，便信了聖經和耶穌所說的。我哋低頭再啲禱告。主，求你藉住你所講嘅話，再次點活喺我哋裏邊，成為你嘅實際。求聖靈帶領我哋進入你話語嘅實際，拯救我哋脫離我哋所知道嘅，再帶到嚟你嘅面前，再一次蒙光照，再一次更深嘅被你得着。我哋巴不得眾人聚集喺你面前嘅時候，主你得着喺你面前嘅每一個。恭敬將咁嘅時間交喺你嘅手上面，求你率領我哋，你被高舉，你得着敬拜讚美，願心都歸俾你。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。嗱，其實呢，我哋上一次呢，如果你仲有印象嘅話呢，我哋提到門徒約翰開始跟從主嘅時候發生嘅事。咁我哋講到呢，有3日，第一日呢，佢哋聽見施洗約翰為主作見證。第二日呢，個別嘅門徒喺唔同嘅場合、唔同嘅環境裏邊呢，佢哋遇見主並且開始跟從主。咁當然呢個第二日呢，喺聖經裏邊呢，有幾個第二日嘅，咁我哋呢，記得呢件事就可以啦。然之後呢，第3日，主帶咗門徒呢去一個地方叫做迦拿，參加一個婚宴。咁如果大家記得咧，呢個係聖經裏邊記載我哋主喺地上面行嘅第一個神蹟。佢將水變咗做酒，然之後咧成為咗眾人嘅喜樂，眾人亦都滿足。咁我哋交通到呢，其實喺水變酒呢個過程裏邊，我哋主係真葡萄樹。但係當我哋享受呢個筵席嘅時候呢，固然我哋主係葡萄樹，但係其實我哋係枝子，我哋枝子其實亦都係葡萄樹嘅一部分。咁我想呢，呢個應該係我哋都初蒙恩都一同經歷嘅一樣嘢。咁咧其實呢，我上次講完咗呢，其實就講完噶啦。不過呢，我自己就好好奇。當然其實約翰福音呢，我哋都讀過。但係弟兄姊妹，你會唔會有少少好奇呢？就係當門徒約翰蒙恩得救，跟住落嚟點啊？當我哋作門徒嘅時候呢，我哋蒙恩得救，我哋享受愛宴，我哋嚟到擘餅，我哋享受身體嘅生活，喺個地方彼此交通。咁跟住點呢？咁即係當我帶住跟住點啊？咁我哋好好奇咁去睇嘅時候呢，其實呢就進入咗我哋啱啱所讀嘅約翰福音第2章呢段經文。喺迦拿婚宴之後，我哋啱啱讀到2章12節，這事以後，這事就指住對上一節嘅經文呢，就係迦拿婚宴啦。即係經過咗呢個婚宴之後，耶穌與他的母親、弟兄和門徒都下迦百農去，
在那裏住了不多幾日。然之後猶太人的逾越節近了，耶穌就上耶路撒冷去。咁所以呢，緊接住迦拿婚宴發生嘅事呢，就係12節嗰度講，其實婚宴完咗啦。咁你記得婚宴裏邊耶穌個母親喺度，主帶住門徒都有去飲過一餐噶嘛，即係姑且用呢個俗啲嘅字眼。完咗之後咧，佢哋就一齊去迦百農。咁咧呢度有個地圖咧，好抱歉咧，唔係好清楚嘅啫。不過咧個重點係迦拿同埋迦百農係好近嘅，即係呢個係迦百農，呢個係迦拿。咁咧好近好近嘅。咁佢哋婚宴完咗之後咧，就去嗰個地方住了不多幾日。咁呢度冇清楚講有幾多日，不過咧應該唔會好長嘅日子。然之後咧就逾越節啦。咁逾越節嚟將近到嘅時候咧，耶穌就上咗耶路撒冷。咁喺跟住落嚟，《約翰福音》第2章裏面提到咧，門徒其實喺聖殿裏邊睇住耶穌做嘅事，所以門徒係同耶穌一齊上耶路撒冷嘅。咁呢個咧，大家可以理解呢件事。其實當約翰跟從我哋嘅主嘅時候咧，佢記載咗第1日、第2日、第3日，然之後有一段短嘅日子咧，佢同主同住，但係咧佢並冇記載當中發生嘅係啲乜嘢事。咁咧我哋不過好明顯呢段時間唔係好長嘅，咁就不多幾日啦。咁然之後佢哋就一齊上耶路撒冷。弟兄姊妹，我唔知道大家點樣想。其實咧喺呢班門徒咧，佢哋有個新嘅一個帶領。佢之前咧，我自己相信佢哋都係一班敬虔嘅人。佢哋咧過節嘅時候都會進入聖殿。咁但係今次咧有啲唔同啦，因為今次咧佢哋有個新嘅師傅，有個新嘅老師。咁今次咧喺新嘅老師帶領底下咧，佢哋入到聖殿。我想跟住落嚟發生嘅事咧，同埋佢哋嘅想像係有好大嘅落差嘅。咁到底我哋主要教佢哋啲乜嘢咧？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主入到聖殿，去到耶路撒冷就進入聖殿。進入聖殿睇見殿裏邊有賣牛羊鴿子，同埋有兌換銀錢嘅人坐喺度。咁耶穌就攞繩作鞭，將牛羊趕出殿，倒出兌換銀錢之人嘅銀錢，推翻佢哋嘅桌子，又對賣鴿子嘅講：把這些東西拿去，不要將我父的殿當作買賣的地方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主喺殿裏邊做嘅事。當佢門徒睇見嘅時候，佢哋想起一節聖經：我為你的殿心裏焦急，如同火燒。咁呢個就係經過咗頭3日之後，主同門徒同住咗一段短時間之後，佢同門徒一齊喺聖殿裏邊所做嘅事。當我讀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想喺門徒嘅心裏邊咧，呢個唔係佢夫子應該做嘅嘢嚟㗎。但結果我哋主咧就做咗呢件事。你知道咧，而家有好多人咧係咁樣㗎。佢咧會鼓動跟隨佢嘅人咧去推翻人哋嘅台嘅。咁實在嚟講，我哋咧廣東有句話，有句説話叫反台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主真係反咗一張台，反咗個兌換銀錢之人個台。但係佢唔係叫門徒做呢樣嘢，佢係自己喺門徒面前反咗呢張台。佢唔係要鼓動門徒去挑戰權威，佢係自己做咗呢件事。然之後門徒睇見佢所做嘅事，佢哋有個結論就係想起一節聖經：我為你嘅殿心裏焦急，如同火燒。咁呢個咧就係殿裏邊發生嘅事。
嚟到呢度咧，我想講古仔啦。呢個古仔咧，其實我聽講手到頂講嘅。咁咧，佢話咧喺芝加哥呢個城市裏邊咧，有個弟兄。咁呢個弟兄咧，應該係一個牧師或者傳道人啦。咁佢主日要講道。咁你知道咧，我哋要傳講神嘅話咧，其實係好緊張嘅，因為其實係冇人有資格嘅，冇人配，冇人有能力能夠做呢件事。所以當我哋承擔呢個職事嘅時候咧，我哋戰戰兢兢，因為冇人可以做，但係又要做喎。咁所以呢個弟兄咧，佢主日要傳講信息之前咧，佢就好緊張咧，咁佢就發夢。佢發夢見啲咩咧？佢發夢咧，夢見佢自己企喺講台上面講道。咁咧，如果我冇錯嘅話咧，呢個弟兄叫 Alan Redpath，R-E-D-P-A-T-H。我可能讀錯，不過咧應該係冇串錯。咁呢個弟兄咧就喺講台上面講啦。咁佢見到一個陌生人進入去會場坐低。咁佢一路講咧，佢就好留意呢個陌生人。咁佢講完咗行落講台嘅時候咧，佢好想捉住呢個陌生人同佢傾偈。但係咧呢個陌生人已經走咗啦。咁佢就問下：坐喺佢隔離個弟兄，呢個陌生人叫咩名啊？係邊個嚟㗎？我未見過佢啊，我唔認得佢。咁佢隔離係夢裏邊啊，呢個全部都係個夢嚟嘅。咁佢坐喺佢隔離，坐喺呢個陌生人隔離個弟兄就同佢講：你唔認得佢啊？呢個人咪就係拿撒勒人耶穌咯。咁呢個弟兄就開始驚啦。佢話：拿撒勒人耶穌坐咗喺度，聽我講道，我到底講咗乜嘢啊？我喺度做乜嘢啊？我講緊乜嘢？跟住睇下佢聚會嘅地方，應該係無敵紀念禮拜堂喺芝加哥。去睇下呢度，睇下嗰度，睇下嗰度。如果我主真係嚟到嘅話，呢啲點擺得入佢眼裏邊啊？呢樣嘢唔得㗎，嗰樣嘢唔得㗎，樣樣嘢都唔得啊！於是乎佢就因為有呢個咁樣嘅醒覺，其實佢從來都冇意識到，其實我哋聚集嘅時候，我哋主會嚟到我哋聚集當中。我哋以為做呢件事，我弟兄有呢個需要，我俾佢；姊妹有呢個要求，我俾滿足佢。大家咧有啲咩難處，我滿足佢哋。咁於是乎大家係快快樂樂咁聚集喺主面前。但係其實原來呢個聚集係有個頭㗎。如果呢個頭唔滿意嘅話，就算其他身體嘅肢體幾滿意都好咧，個頭唔滿意嘅話，呢個身體都係個失敗嘅身體。咁呢個弟兄醒咗之後咧，就帶嚟一個好大嘅改變，因為佢發覺喺佢聚會嗰個禮拜堂裏邊，其實好多嘢唔係主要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佢個夢同埋個夢嘅結果。當我去，其實咧我唔記得咗呢個人個名叫咩嘅。其實呢個人個名叫咩係一啲都唔重要。不過咧，我嘗試去查考一下呢個弟兄叫咩名。咁咧我就啟動咗咧人工智能，咁去問下，其實咧有個咁嘅夢喎，曾經喺芝加哥有個弟兄有個咁嘅夢喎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呢個人叫咩名啊？咁我問 AI，咁 AI 就話俾我聽，你可唔可以講得清楚一啲啊？起碼喺芝加哥呢個地方就有呢一班人曾經發過類似咁嘅夢，然之後呢個夢為佢哋聚會嘅地方帶嚟好大嘅改變喎。你到底講緊邊一個啊？我睇個名，佢問我咩年代，係白人黑人，有冇多啲資料？我呆咗，因為其實我唔係講緊美國，我甚至唔係講一個省，我只係講緊芝加哥一個城市。佢就列咗一堆名，然之後叫我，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啲啊？咁我話俾佢聽，其實我呢個故事我係聽江守道弟兄講㗎。
咁我就原來你聽江守道講㗎，咁我就話俾你聽咧，江守道喺講嘅應該係呢個人啊，並且佢喺邊堂信息提過呢個名，你要唔要我話俾你聽係邊一堂啊？咁樣啦，所以我諗可能都真係呢個弟兄，但係個重點唔係嗰個弟兄叫咩名，個重點係原來咁樣嘅醒覺曾經喺唔同嘅人身上面都有過。當我哋發覺原來主真係喺個地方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問一個問題，其實到底佢要嘅係乜嘢？當日喺你對唔住呢個圖畫可能唔係好清楚喺你哋眼前。喺左邊呢個弟兄發完呢個夢，佢睇佢聚會嘅地方，佢睇到好多嘢。佢其實每一個禮拜都去嗰個地方聚會㗎啦。同樣，我相信門徒唔係第一次入到聖殿見到賣牛羊鴿子嘅，佢哋唔係第一次見到兌換銀錢嘅桌子，但佢哋一啲感覺都冇。但係今次主喺佢哋面前反台，佢哋好意外。我以為呢啲唔係太差嘅嘢嚟㗎，幫助咗猶太人獻祭，幫助喺唔同國家嘅人進入去猶太人，佢哋用緊唔同嘅錢幣，佢哋可以喺地方兌換大字唱細字，諸如此類方便奉獻。點解？原來我哋主係唔滿意嘅喎。感謝主，其實我相信啊，如果有例外，你話俾我聽。今時今日咧，喺任何聚會地方都冇賣牛羊鴿子嘅嘢㗎啦，亦都唔應該冇地方有兌換銀錢嘅桌子嘅。但係頂住我哋係咪主俾我哋留翻呢段聖經嘅約翰福音，係咪就係為咗對付賣牛羊鴿子兌換銀錢？定係其實要俾我哋睇見一個原則？我哋可以解釋點解主對呢啲嘢唔滿意，但個重點其實係神嘅兒子治理神嘅家。你我可以有好多解釋點解呢樣嘢啱，嗰樣嘢唔啱，但係唔係，呢個係口味嘅問題，呢個係佢決定嘅嘢。你我喺神嘅家裏面嘅，應該冇乜嘢可以決定嘅，係佢決定我哋應該做啲乜嘢，唔應該做啲乜嘢。好唔好唔重要，佢同意唔同意非常之重要。咁到底我哋睇唔睇到今日喺你我身上面？因為新約嘅殿唔係長沙灣道14號2樓，新約嘅殿係你我呢個人。喺你我身上面有冇啲嘢其實主唔要，但我哋留咗喺度？喺我哋聚集嘅當中，有冇啲嘢其實主唔要，但係留低咗喺度？我哋要蒙光照啊！咁我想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功課，因為如果我哋唔識得喺主面前蒙光照、學分辨、省察，其實跟住落嚟條路就好難走得直㗎啦。咁我想呢度咧應該係一個好重要嘅功課。但係當我哋主喺地方，當門徒見到我哋主所作嘅，想起詩篇69篇第9節嘅時候，嗱呢個咧對唔住啊，弟兄姊妹，啲字比較細，咁大家聽我讀嘅一段聖經嘅詩篇69篇第6節讀到第13節，而當中嘅第9節就係門徒想起嘅一半節聖經。萬軍的主耶和華啊，求你叫那等候你的不要因我蒙羞。以色列的神啊，求你叫那尋求你的不要因我受辱，因我為你的緣故受了辱罵，滿面羞愧。我的弟兄看我為外路人，我的同胞看我為外邦人。因我為你的殿心裏焦急，
如同火燒，並且辱罵你人的辱罵都落在我身上。我哭泣，以禁食刻苦我心，這倒算為我的羞辱。我拿麻布當衣裳，就成了他們的笑談。坐在城門口的談論我，酒徒也以我為歌曲。但我在悅納的時候，向你耶和華祈禱。神啊，求你按你豐盛的慈愛，憑你拯救的誠實應允我。當我哋主喺聖殿裏邊趕出牛羊，推翻兌換銀錢嘅桌子，對住嗰啲賣鴿子嘅人話走，唔可以留喺度。你以為佢哋聽咩？跟住落嚟，我哋主進入咗聖殿，幾乎每一次都發生同一個故事。但係你知道咧，如果叫門徒想起詩篇69篇第9節，因我為你的殿心裏焦急，如同火燒嘅時候，你睇上下文，其實真正被辱罵嘅唔係買賣牛羊鴿子兌換銀錢，真正被辱罵嘅係嗰個為殿心裏焦急，如同火燒嘅嗰一個。當所有人都冇感覺嘅時候，我哋主充滿咗感覺。呢度咧，英文聖經咁樣話咧，其實為咗你嘅殿嗰個熱心或者嫉妒，將我消耗盡啦。呢個就係門徒，佢喺門徒面前活出嚟嘅一樣嘢。弟兄姊妹，有啲事係唔重要嘅，有啲事係非常重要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好奇怪？其實咧，戰場喺聖殿裏邊，其實當時羅馬皇帝唔係一個好皇帝。當時有好多社會上面嘅嘢都係好多問題。當時仲有奴隸階級，當時猶太人係一個殖民地，俾羅馬統治，有好多戰場。但係我哋主冇喐到呢啲唔合理嘅制度，冇嘗試推翻嗰個好差嘅皇帝。佢對付殿裏邊唔應該發生嘅事。弟兄姊妹，你我嘅戰場喺邊度啊？唔合理嘅事喺世界係非常之合理嘅，你有冇諗過？呢個世界唔合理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如果呢個世界係合理嘅話，係非常之唔合理嘅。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得明？難道你可以期望呢個將要滅亡嘅世界係合乎神嘅心意咩？呢個唔可能噶嘛。但係弟兄姊妹，喺神嘅家裏邊，呢個係另一個層面嘅嘢。有頂咁樣形容，其實好準，都好準確嘅。其實教會船可以喺水裏邊，水唔可以喺船裏邊啊。教會可以喺世界裏邊，但係世界唔可以喺教會裏邊。有好多事情，其他地方發生其實唔係好重要嘅咋，但係最重要嘅係主心意嘅建造唔可以斜，唔可以歪嘅喎。當我哋主為咗殿，佢覺得有啲嘢係唔可以嘅時候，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冇同一個感覺咧？嗱，我唔係叫你推翻任何一張台，我係要同弟兄姊妹交通嘅係，當主推翻任何一張台嘅時候，你我裏邊有冇一個感覺啊？呢個係主唔要，我哋有冇呢個睇見？有冇呢個認知？今日主要拆毀嘅，我哋唔可以保留；主要建立嘅，我哋唔可以拆毀。我哋要識分辨。咁我想咧，當主推翻桌子嘅時候，應該俾跟隨佢嘅門徒睇見一個好重要要學習嘅點。
原來照住我哋所知道嘅，我哋真係唔知道。從而家開始，我哋有個新嘅知道，喺佢嘅個夫子嘅學底下，佢哋重新有個學習，從前以為好啱嘅事，原來過唔到我哋主嘅眼。我想呢個係我哋需要嘅學習。所以我啱啱所讀以弗所書裏邊就話，總要察驗何為主所喜悅的事。到底主要嘅係乜嘢？咁其實呢個察驗喺羅馬書第12章裏邊亦都出現咗，就係叫我哋不要效法這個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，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、純全、可喜悅的旨意。你見到係同一樣嘢嚟嘅，即係同一個。以弗所書講主所喜悅嘅事，唔係就係神善良、純全、可喜悅嘅旨意咯，係同一樣嘢嚟嘅。但係咧，我哋要喺個地方喺主面前學分辨、學察驗。羅馬書同我哋講，察驗有個要求，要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。如果唔係，冇可能分辨。我啱亦都讀過腓立比書第1章，呢度咧分別呢個字咧，就係我哋啱所喺以弗所書或者羅馬書裏邊嗰個察驗，呢度咧叫分別。但係弟兄姊妹，我哋嘅察驗，我哋嘅分別同埋分別善惡樹嘅果子有咩分別咧？個分別嘅點就係喺腓立比裏邊，保羅為弟兄姊妹禱告嘅時候，佢就話：其實我唔係你聽我個版本，我唔係要你哋喺知識同埋各樣見識上面多而又多。如果只係喺知識同埋各樣見識上面多而又多嘅話，其實同分別善惡樹嘅果子分別就唔係好大啦。即係話咧，你講一樣嘢，我知道呢個係好嘅，呢個係唔好嘅。我甚至知道呢個係出於主，嗰個唔係出於主。但係弟兄姊妹，分別嘅點係你能夠分別，但係你唔能夠愛。你能夠分別，但係你唔可以揀選或者喜愛嗰樣嘢。所以保羅嘅禱告嘅重點係，你喺知識同埋各樣見識嘅呢個平台上面，或者呢個根基礎上面，我哋唔可以冇見識，唔可以冇知識，我哋要有。但喺呢個基礎上面，我哋嘅愛要增多而又多。多而又多嘅唔係知識，多而又多嘅喺知識同埋見識上面嘅愛心。呢個叫我哋會點啊？叫我哋能夠喜愛嗰個美好嘅事物。好多時候，弟兄姊妹知道嗰樣嘢好，但係冇能力去揀；知道嗰樣嘢唔好，但係冇本事去切割。所以保羅嘅禱告，知道唔夠。真實嗰個察驗唔止分辨，並且能夠叫我哋憑住信心，憑住主俾我哋所睇見嘅，我哋能夠切慕揀選攞嗰個美好嘅。呢個美好嘅事物就係神，亦都係上面所講神純全可喜悅嘅旨，亦都係上面所講主所喜悅嘅事。我哋知道嘅，其實弟兄姊妹，你原來我想，我哋初蒙恩得救，我哋好快就知道呢個係主要，呢個係主唔要。但我哋嘅問題係我哋攞唔到。點解攞唔到？因為我哋雖然有知識，但我哋冇個愛心。我哋對主嘅愛唔足以令到我哋撇下一切跟從主。而呢個需要冇呢個，你知道又如何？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彼此禱告。我哋盼望弟兄姊妹
我哋需要有知識有見識，我哋亦都為咗呢個帶到去主面前，我哋希望眾弟兄姊妹咧能有分辨嘅能力，知道邊啲係出於主，邊啲唔係出於主。但係主同時亦都巴不得弟兄姊妹嘅愛心多而又多，到一個地步，你能夠揀選嗰個美好嘅事物，你能夠愛慕主嘅地步，你唔理佢去邊度，你都跟住佢走。窄路唔係問題，如果你真係愛你嘅主嘅話，冇一條路係太窄嘅，冇一條路係太遠，因為主實在係可愛。所以我哋啱唱詩歌273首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個其實應該係極頗為輕快嘅一首詩歌嚟嘅，步步追，步步隨，天天跟主走，實在係太好啦。當我哋能夠揀選美好嘅事物嘅時候，我哋地上面能夠做一個誠實無過嘅人，直到基督嘅日子。弟兄姊妹，我哋話我哋要等主翻嚟，點樣等啊？一路喺度等，一路作一個誠實無過嘅人，一路靠住生命樹嗰個生命揀選美好嘅事物。當一路等嘅時候，靠住耶穌基督結滿了仁義的果子。對唔住，個詞錯漏咗，叫榮耀稱讚歸於神。其實咧，我跟住講嘅嘢啦，我希望頂住會想一想係咪咁樣。我哋嚟到擘餅，我哋主為我哋死，我哋感謝佢。我哋收到份好大嘅禮物，有人俾一樣嘢俾我哋講多謝。而俾禮物我哋呢個，佢全然可愛，我哋讚美佢。你真係好，你真係好。但係咩叫榮耀啊？你要睇見羔羊已經喺寶座上面配得所有嘅冠冕，嗰個叫敬拜。敬拜唔係因為你得到救恩。敬拜係因為你睇見我哋主配 worthy， 敬拜同埋配呢一個字咧，喺英文裏邊係同一樣字根 worship 同埋 worthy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乜嘢能夠叫主得到榮耀，叫神得到榮耀？當基督流露嘅時候，神先至真正得着榮耀個噃。我希望弟兄姊妹咧，想下係咪咁樣？好啦，咁我哋知道要分辨，要咧將喜愛。咁其實我哋識唔識分啊？點樣為之出於主？點樣為之唔係出於主？呢個就牽涉到跟住落嚟猶太人同埋主嘅對話。當個主推翻桌子，趕出牛羊之後，猶太人就走嚟質問我哋嘅主。嗱，中文就話：你既做這些事，還顯什麼神蹟給我們看呢？咁英文咧有個意思就係話咧，當我哋主做咗呢啲事之後咧，猶太人就有個回應，對於主所講趕出牛羊鴿子呢啲事情嘅時候咧，猶太人嘅答案係啲咩嘢？你到底憑乜嘢？咁咧呢度有個字咧叫做神蹟。咁我哋知道咧，約翰福音裏邊咧經常有呢個字咧。我哋知道因為中文咧好難翻譯，咁佢只能夠用神蹟呢個字。實在嚟講係 sign， 有 sign 係一個兆頭或者標記或者係一個記號。你點解要趕出呢個？你憑乜嘢？你點樣分辨呢個係出於神？呢個合乎神心意？等住我哋都問我哋點樣嚟認識神嘅心意？我哋點樣揀配偶？點樣揀學校？揀工？我哋成日都問呢啲嘢。點樣明白神嘅心意？咁呢度咧有答案，不過呢個答案咧，我唔知頂尖妹又覺得點樣？
你做咗呢件事，你講出牛羊鴿，你講出牛羊，你推翻桌子，到底你有乜嘢記號分別呢件事係出於神定係出於你自己？愛主就答啦：你們拆毀這殿，我3日內要再建立起來。我想猶太人唔明呢件事同埋推翻桌子有咩關係？我唔知弟兄姊妹又覺得點樣？呢個殿係46年，即係前後加埋希律先造成。你3日內就建立起來麼？但耶穌這話是以他的身體為殿，所以到他從死裏復活以後，門徒就想起他說過這話，便信了聖經和耶穌所說的。所以呢個當猶太人講你有啲乜嘢記號分別嘅記號，愛主有冇答到佢？有。個記號係乜嘢？係從死裏面復活。我哋點樣分辨呢件事係出於神嘅？呢件事係出於我嘅。我嘅拆咗就冇噶啦。神嘅拆咗之後唔死嘅，會由死裏邊再翻生。呢個係個記號。等住我哋真係喺主面前學，我哋有嘅。我哋將所有嘅拖去墳墓，然之後經過墳墓仲能夠走得翻出嚟嗰啲，嗰個就係出於神嘅。我唔係叫你去拆毀任何嘢，因為主冇呢個意思，主只係客觀嘅講明，能夠經過死而出嚟嘅，嗰個係就係個記號咯。有幾多嘢唔能夠經過死，嗰個就唔係就冇永遠價值噶啦。死而復活係一個記號，將出於神同埋唔係出於神嘅分開。但係頂住我喺個地方咧要講一啲平衡嘅説話。有陣時我哋實在唔知道，所以咧主容讓我哋咧喺時間裏邊咧有啲過渡性質嘅嘢。有陣時我哋唔知道咧，有啲嘢我哋做咗啦，主冇因此而責備，因為我哋唔喺光嘅裏邊，我哋仲喺度學緊。所以學生出錯係必然嘅，學生唔錯就學唔到功課。咁咧，我想咧呢個希望弟兄姊妹咧都係好實在嘅喺主面前去經過。同埋咧，我想有另外一個故事咧，都值得大家去深思一下。呢個真人真事。咁有一家人咧，佢哋你知道咧喺美國感恩節會食火雞嘅。咁咧。有一家人食火雞咧，個丈夫就同個太太講：佢話咧，我見到人哋整火雞都唔係好似你咁嘅。你個火雞咧，將嗰啲手腳即係翼同埋髀咧割咗落嚟，然之後咧先至焗㗎。我見到人哋成隻好靚噶嘛，成隻火雞擺入焗爐拎出嚟咁啊，成隻火雞好靚嘅。但係點解你焗火雞咧手腳剁晒落嚟，然之後先㧬入焗爐焗出嚟咧即係啲髀同埋個翼都甩晒咁咪好怪咯，個火雞。咁啊太太話：我哋不嬲都係咁嘅喎。我跟我阿媽學嘅時候咧，佢個火雞都係咁樣嘅。咁於是乎咧，咁啊丈夫啊梗係唔夠膽追問啦。咁但係個太太諗下，咦係喎，我睇下人哋隔離啊陳太嗰隻雞又好似唔係咁嘅喎。咁於是乎咧，呢個太太就打電話去問下佢自己個媽媽啦。誒，媽媽，點解我哋家族個火雞係咁焗嘅？咁佢媽媽同佢講：我哋家族不嬲都係咁嘅噃。我媽媽即係你外婆係咁樣教噶嘛，咁我咪咁樣焗咯。好啦，咁於是乎咧，個媽媽諗下咧，又覺得咦係喎，點解隔離陳師奶又真係唔係咁嘅？不如我又打電話去問下我媽媽點解啦？咁咧結果咧打電話去問外婆喎，咁謝主嗰陣時外婆仲聽到電話，咁媽媽就問外婆：咦點解我哋個家族個火雞係咁樣焗嘅？咁外婆就話俾佢聽：因為我哋嗰陣時窮啊嘛，屋企嘅焗爐細啊，火雞咁大隻塞唔入㗎咧。咁所以咪將啲髀啊、翼啊剁晒落嚟，然之後咪塞得入咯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所以你細個見到嗰隻火雞咪係咁咯。
原來有陣時係時代喺個過程裏邊有咁樣嘅限制底下有咁樣嘅做法，係咪錯？唔係錯，因為當時個限制係咁樣。但係弟兄姊妹，呢個限制，當呢個限制消失咗之後，我哋係咪仲係剁咗隻火雞髀，剁咗個火雞翼，然之後先入焗爐啊？係點解？因為上個禮拜係咁啊嘛，今個禮拜梗係咁啦。點解上個禮拜係咁啊？因為前個禮拜係咁啊嘛。點解前個禮拜係咁？因為上一代弟兄係咁啊嘛。點解上一代弟兄咁？因為前一代弟兄係咁啊嘛。因為前面嘅弟兄係咁。頂住我唔係要推翻所有嘅嘢，而係頂住我哋喺主面前有時要真係想一想，我哋要真係睇見，其實係過渡性質嘅，係嗰個時代裏邊發生嘅嘢，因為個限制，因為睇見，因為能力，定係呢個係從主所領受，從起初原有嘅生命之道。唔好迷信喺傳統嘅裏邊，亦都唔好迷信喺新潮嘅裏邊。我哋喺主面前應該單純嘅望住佢，唔係所有舊嘢都啱，亦都唔係所有舊嘢都錯，唔係所有新嘢都啱，亦都唔係所有新嘢都錯。弟兄姊妹，我哋承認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睇唔清楚、聽唔明白，但係我哋喺主面前總要有個心就係，我哋願意接受所有出於主嘅，我哋仲喺個地方學。咁喺我哋啱所讀一陣間要背嘅聖經後邊咧，仲有另外一節聖經係以弗所書5章13、14節。凡事受了責備，就被光顯明出來，因為一切能顯明的，就是光。所以主說：你這睡着的人，當醒過來，從死裏復活。基督就要光照你了。呢度提我哋，呢度咧其實以弗所書第5章呢度咧，其實講到都實在嘅嘢，唔好醉酒啊，要愛惜光陰啊，把握機會啊。但呢度咧有個喺呢個段落裏邊有個結論就係，其實咧我哋要蒙光照。我哋唔單止有對錯，並且咧，當我哋蒙責備嘅時候咧，我重點係光照。但係咧，光照有個要求就係我哋唔可以一個瞓着嘅人，我哋要係一個從死裏邊復活嘅人。咁當我哋咁樣嘅時候咧，基督就要光照我哋啦。即係話咧，其實今日主要光照我哋，不過奈何我哋唔醒。咁呢個咧，我哋擺喺心裏邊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如果要省察，要分辨咩係出於主，咩係唔出於主，我哋主就話能夠經過死而復活嘅嗰個就係屬於我嘅。喺約翰福音第11章裏邊咧，有一個好重要嘅經文，耶穌對佢話：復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。信我的人雖然死了，也必復活。凡活着信我的人，必永遠不死。你信這話嗎？對唔住，應該係信。你信這話麼？對唔住，呢個應該有啲錯。弟兄姊妹，呢度原本係話我是復活和生命，我係嗰一個復活同埋嗰一個生命。我哋願意喺主面前學習，我哋蒙光照，我哋要死而復活。但係呢個死而復活唔喺你我，唔係一個唔喺基督嘅你我裏邊有嘅。真正死而復活嘅係佢。今日我哋神將基督俾咗我哋，連埋佢連埋佢係死而復活，佢係生命嘅呢個事實俾咗我哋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可以嚟學。今日喺生命嘅裏邊，我哋跟從主，我哋唔喺分辨善惡樹嘅裏邊，我哋喺生命樹嘅裏邊，生命要分別出於佢嘅，唔出於佢嘅。我哋摸事情嘅時候，我哋唔只問對錯。當然錯嘅嘢，我想好難。你話生命嘅話咧，呢個好難，呢個唔係好合。但係弟兄姊妹，
有冇生命嘅感覺？喺同弟兄姊妹交通嘅時候，你覺得係活嘅定係死嘅？有陣時有啲事情明明咧冇錯嘅，但係咧我哋摸呢一啲事情嘅時候咧，裏邊有個死嘅感覺，因為我哋知道基督嘅同在。當我哋摸呢件事嘅時候咧，佢撤去咗佢嘅同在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死而復活唔係一件事，死而復活係一個人。我哋同呢個人保持一個交通嘅時候，去摸其他嘅事，去體驗到底呢啲事係出於佢定係唔係出於佢嘅。唔理其他人嘅睇法，我哋自己喺主面前有個生命嘅感覺，而同時我哋將呢個感覺帶到去交通嘅當中。我哋可以錯，我哋希望藉住團體嘅交通，我哋彼此嘅共振，我哋咧去摸生命嘅感覺。你知道咧，如果係真係出於生命嘅，其實咧我唔知大家睇過一條片未？因為呢個係一個物理學嘅現象嚟嘅。咁咧，佢哋擺一個滴答滴答嗰啲搖擺嘅嘢咧喺張台上面。咁你開始嘅時候咧，大家各自各喺度搖咧，個節奏唔一樣嘅。但係經過咗一段時間咧，慢慢咧，原來大家會同步有共鳴、有共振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喺主面前學嘅都係咁樣。我哋經歷我哋嘅主嘅復活，我哋藉住佢生命嘅感覺去睇人事物，我哋將我哋所經歷、所睇見嘅交通出嚟。當大家一直咁樣去交通嘅時候，因為生命嘅度量，因為喺主面前學習經歷，我哋睇見嘅不盡一樣。但係當我哋喺主面前一直維持呢個交通嘅時候，慢慢我哋會有共振，我哋咧會有同一個感覺咧，慢慢，我哋咧都會睇見同一樣嘢。而呢個睇見帶嚟嘅唔係知識，係愛心，喺各樣知識見識上面嘅增長，到一個地步，我哋能夠樂意揀選出於神嘅。唔單止能夠分辨，並且羨慕，並且能夠揀選喜愛嗰個美好嘅事物。當我哋揀得啱，當我哋路走得直嘅時候，會有一個我要好小心啦。我哋點樣知道個路走得直？點樣知道喺神面前睇得準？第一，會結果子。每一次使徒行傳裏邊，當使徒們走得啱、揀得對，會點啊？門徒會喜樂，教會人數會增多，福音會興旺，然之後咧，主嘅同在會豐滿。呢個係我讀使徒行傳讀翻嚟噶嘛？翻腓立比書所講。如果我哋真係喺主面前揀選個美好嘅，會點啊？結果子、榮耀、讚美歸俾神。我哋會睇見，會有我哋叫 feedback，不過中文我真係唔知應該點叫。總之做完一樣嘢咧，會有個反應出嚟，去俾機會我哋校正，俾機會我哋驗證到底我哋走得啱唔啱。生命嘅流露。果子豐滿嘅果子，神得着榮耀，咁我哋就知道，復活彰顯出嚟，基督嘅同在豐滿嘅喺我哋當中，咁我想我哋就識得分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講我自己，我估唔到，當門徒跟從咗主一段好短嘅時間。當佢哋經過第一日、第二日、第三日，同住咗一段短時間，當中約翰冇將其他發生嘅事記載，只係俾我哋睇見一件事，就係我主進入聖殿，然之後將嗰個分辨嘅路嗰條線俾我哋睇見，從死裏面復活就係嗰個兆頭。我哋應該
他嘅地方學嘅係知道出於神嘅，唔係出於神嘅。咁其他嘅路，當有呢個察驗、有呢個分辨嘅時候，其他嘅嘢就可以陸陸續續嘅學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恐怕唔分辨嘅話咧，其實個路好難走得直。咁我想咧，早上我交通嘅咧就嚟到呢度，求主繼續對我哋講説話，我哋低頭啲禱告。主零零碎碎嘅話放喺你面前，除非你血喺地方潔淨，有好多唔合乎你心意嘅，實在唔能夠拎走。所以主求你繼續對我哋講説話，出於你嘅要經過死而復活，求你聖靈吹氣點活你嘅話，對我哋講説話，帶領我哋光照我哋，顯明一切唔合乎你心意嘅，顯明一切出於你自己嘅，你嘅生命嘅感覺隨住我哋，校正我哋嘅路，好叫我哋個人，好叫我哋嘅聚集知道咩係出於你嘅，能夠討你嘅喜悅，能夠真正嘅結出果子，將榮耀、頌讚、敬拜、愛戴你歸俾你。求你顯明你喺我哋當中，繼續對我哋講説話，帶領我哋剩低嘅時間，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。我哋有啲報告。